呢個係印尼一個叫馬蘭嘅地方嘅彩虹村。呢個地方叫咩名話？Jodipan，我哋叫做彩虹村。好啦，暫時係咁先，又影下先。彩虹村啊！彩虹村啊！火車啊！好靚嘅彩虹村，喺印尼嘅馬蘭，佢叫做 Jodipan。依家接近日落時分。